今日咧嚟到台東嘅第二日啦，今日咧早出發，搭呢架巴士喺台東森林公園、台東市區搭嚟呢個富江漁港啊，準備咧搭船去呢個綠島啦。不過咧而家就7點10，架船咧就9點半，我早少少嚟咧嚟呢個富江漁港睇一睇先，因為咧翻嚟嘅時候啊就即刻要坐巴士去市區啦，所以咧冇乜時間會喺呢個漁港嘅，今日轉緊早少少。呢個咧就係台東嘅富江漁港啦，啲漁船咧已經泊晒岸，啲漁獲咧上晒岸㗎已經。今日咧超級好天啊！等陣嘅，等陣間就係搭呢啲咩綠島之星啊、天王之星啊，去綠島，跟住就去蘭嶼，再後壁湖啦。所以咧，先到綠島嘅啲船，哇！睇下今日幾好天，所以呢兩日咧。綠島天氣好好啊，所以咧個行程都係先到綠島，先再翻嚟台東玩啦。呢個咧就係台東同埋綠島蘭嶼嘅大概地圖啦。而家咧我哋就喺中間富江漁港，咁啊搭50分鐘船咧就去綠島，跟住綠島咧再要搭多起碼2個鐘啊，去呢個蘭嶼啊。蘭嶼就好遠嘅，所以咧要差唔多差唔多2個幾鐘啊。台東嘅蘭嶼非常之遠啊！而家準備去攞飛啦。頭先咧都未開，而家咧差唔多8點鐘啦。架船咧就9點半，而家就會入去富江漁港後機艙咧就去攞飛啦。咁咧而家就排隊，不過咧而家淨係開咗台東去蘭嶼嗰個 counter 啫。台東去綠島 counter 咧就未開，所以咧可能要到1個鐘頭前咧先至可以咧開 counter 攞飛啦。好啦，而家9點鐘，架船咧9點半就搭咗呢個綠星2號啦。而家準備咧去登船啦。歡迎暢遊台東啊！頭先嘅巴士咧就喺呢條路落嚟啦。呢架就係綠星2號啦，超級多人啊，超級多人排隊啊！終於到咗綠島啦！今日好好啊，天氣又好，完全唔搖啊，冇頭暈啊，仲瞓咗一覺添啊！綠島之星2號，成架船咧好爆棚㗎。好啦，而家到綠島去租車咯。哇！今日星期日啦，超級好天啊，揀啱好日子嚟綠島啊！所以咧，一定要睇天氣啊！之前咧睇 View 嗰套劇咧，就話有人民宿嘅人咧會嚟接船嘅，而家真係有喎。不過咧，我間就已經話咗冇㗎啦。好啦，嚟到綠島啊，第一餐啊！哈柳木木早午晚餐，因為咧民宿咧要2點先可以入住啊。呢架咧就租嘅機車啦，微風 Kimco 藍色，同阿嫲租嘅，400蚊1日。頭先嗰個早餐啊唔掂啊，入到去咧好多小朋友啊嘈喧巴閉，所以咧而家食翻呢個阿嫲葱 Q 餅，個個 YouTube 啊介紹綠島咧都係講呢個阿嫲葱 Q 餅，超級好食噶。咁咧最出名咧就係呢個章魚葱 Q 啦，鮭魚咧就辣嘅，海草都好食，可能咧食2次啊會。不過咧今日唔係阿嫲煮喎，今日咧就唔係阿嫲啦，可能阿嫲個仔，阿嫲個仔仲有呢個關東煮喎。後面嗰啲阿嫲啦，掂啊有貓貓㗎，叫 QQ 啊，白雪雪㗎，好肥㗎，牛烹 QQ QQ， 好多涼有水飲嘅，有頸帶嘅阿嫲葱油餅，配襯呢個 QQ 貓貓，超正啊！有貓貓陪住食葱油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住今日喺綠島住2晚嘅海的那一間民宿啦。
頭先再講啦，呢架機車 Kimco 藍色。啱啱咧，老闆咧就應該帶完潛水啦，翻嚟清潔。而家就再去其他地方影相啦，翻嚟2點先至出煙。哇！呢個咧就係呢個綠島嘅北邊公館漁港啦。嗱，前面咧嗰個就係呢個公館鼻啊。哇！藍天，個海幾藍，哇！黐線嘅靚到。嗰邊嗰個咧就係呢個將軍岩、象鼻岩，哇！個天咧真係靚到咧。好啦，而家過去公館鼻嗰度睇下先。哇！啲水清到咧，睇下呢度只係一個內湖咋，都已經咁清啦。哇！超靚啲水。哇！一定咧要拍 video 先靚。哇！啲水真係〜哇！透明到，哇！哇！睇下啲水，哇！真係靚到，哇！再睇下呢個公館漁港呢個海岸。而家咧就去嗰邊睇下咧，太平洋啊，對出就係太平洋啦。淨係咧聽下啲海浪聲都已經好開心，唔使潛水。哇，幾靚！呢度咧就係將軍岩對出嗰邊嘅太平洋啦。呢個咧就係象鼻岩將軍岩、象鼻岩。頭先咧嗰邊咧就係嗰個公館鼻啦，或者孔子岩好似嗰邊啊。前面呢個咧有個窿個咧就係象鼻岩啦，綠洲山莊。咁啊，在嗰個咩紀念館咧，就係前面應該呢個白色恐怖啊！好啦，而家嚟參觀下呢個白色恐怖綠島紀念園區，仲有呢個國家人權博物館。綠洲山莊就係以前嗰個錦訓監獄啊！佢咧真係呢個以前監獄嚟㗎，睇下有晒鐵絲網嘅。三文豬萬歲！而家你就睇下呢個八卦樓啦，呢個錦訓監獄係點啦？呢度咧就係監獄嗰啲獨立囚室啦。咁啊，瞓覺、廁所、沖涼都喺呢度噶啦，間間都一樣嘅。邊個黃先生呢？就係綠島最後一位出獄嘅政治受難者啦。參與過呢好多次獨立運動啦，都擔任過立法委員。呢個呢就係呢個成個八卦樓嗰啲分開唔同區㗎，區6頭先嗰個區5，但係呢全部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區7。全部啲房咧都係一樣。好啦，前面呢個咧象鼻岩啦，頭先講啦，窄路旁嘅海蝕洞啊，就喺呢個綠洲山莊石後邊嘅啫。咁啊喺呢個前面呢個咧就係綠洲山莊石啦。啱啊，呢個象鼻岩咧就望到呢個將軍石㗎啦，洞中有石啊！哇！睇翻呢個將軍岩，嗰3嚿石頭，哇！睇下啲沙幾有幾滑。
知唔知咧？綠洲山莊同埋呢個象鼻岩。嗰個咧就係象鼻岩啦，後面嗰個。頭先啊，將軍岩對出個三嚿石啊，有名嘅叫三峰岩啊，永遠嘅紀念碑，由安山岩海蝕柱群咧所構成嘅，就係前面嗰三個啦。哇，幾靚，襯埋個海，幾藍。好啦，頭先嗰度咧唔俾機車入嚟啊，行咗咧5至10分鐘度啫，就嚟到燕子洞啦。被遺忘嘅舞台啊，天然海蝕嘅洞穴。咁啊，新生訓練處時期啊，政治受難者被迫參與政教戲劇排演時啊，排畫舞景嘅場地啊，火化爛友嘅地方。好啦，而家就去睇下燕子洞先。哇，其實咧真係配呢啲藍天睇岩石，都已經好靚。哇！影落去咧，個海啲色靚到咧，喺個芒睇咧特別靚。哇！呢幅鬼斧神牆啊！哇！真係襯到個天咧，幾靚！燕子洞啊，呢度，呢個就係燕子洞啦。哇！見到好多燕子飛嚟飛去啊！再睇下咧，再近啲入去個洞先。呢個就係燕子洞啊！哇！個 cave 幾靚。哇！一個天然獸食嘅地方。好啦，呢度影返呢燕子洞出去啦。啱啱一個海水侵蝕嘅岩洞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唔算好多燕子飛嚟飛去啫，就係咧間唔中見到幾隻。好啦，離開燕子洞啦。好啦，呢個石罅之中咧，望翻呢個太平洋啊，由燕子洞望翻出去。喺燕子洞咧行翻出去馬路落機車咧，就會見到呢個又係啲監獄啊。嗰啲監察艇啊，我去做勞改啊嘅地方啊，新計劃佢哋叫。好啦，而家出去咧，攞翻機車，再去環島遊啊！剛才咧就喺呢個大直路咧，就去呢個燕子洞啦。咁而家咧翻嚟就上呢個觀音洞，咁啊經過呢個革命之門啊，勁啊！謝謝你。不客氣。啱啱咧有個台灣靚女問我路啊，咁啊而家咧望翻落去呢個成個白色恐怖園區啊，前面咧就係呢個將軍岩啦、三峰岩啦，仲有最遠嗰個就係呢個公館岩啦。好靚啊！呢度望翻落去，先揸機車上嚟啊，見到一紮羊啊！誒，點解呢個羊媽媽啦，帶住啲小羊仔？機車咧就喺上面啦。頭先一揸上啊，啲羊仔啊，爭啲阻住我條路啊！好啦，而家去呢個綠島嘅觀音洞參觀啦。
隔離咧就有呢個伴手禮，不過咧涼亭應該就 close 咗啦。個觀音洞咧，乜都睇唔到啊！頭先都靠呢個曝光嚟影相 ，video 咧完全乜都睇唔到。頭先觀音洞完之後咧，又去另一個岩石聚集地啦，彎弓洞啊！頭先咧揸住架機車落到嚟添啊，犀利啊！咁啊，前面咧就係彎弓洞啦，好多人已經喺嗰度打卡啦。前面咧就係彎弓洞啦，哇！又係咧喺呢個鏡頭裏面見到個天好藍啊，好靚啊，超級藍啊！今日個天呢度咧就係綠島其中一個最有名嘅景點啦，彎弓洞啦。不過咧，頭先睇完呢個燕子洞之後咧，呢個彎弓洞都唔係特別好靚啫，所以咧嗰個神秘美景啊，燕子洞值得大家去推薦啊。不過咧，辛苦少少要行啲崎嶇路嘅。啊，不過真係再嚟睇下呢個靚景。彎弓洞咧點解咁出名咧？因為佢有兩個彎弓，呢邊有個細彎弓，呢邊咧有個大彎弓。哇！呢個 view 真係又係冇得輸啊！超大啊！呢個窿。好靚啊！彎弓洞，又係咧咁辛苦行佢都啱啊！哇！原來有個秘道㗎，大家咧千祈唔好行呢個大彎弓，喺呢個細彎弓，即係咧側邊呢條小路咧入嚟就唔使行咁多啲崎嶇不平嘅岩石㗎啦。呢個小貼士啊，嚟彎弓洞啊！好靚啊！所以咧，大家嚟到呢個彎弓洞啊，千祈唔好俾呢個大彎弓咧吸引咗啊！行呢個左手邊有條小路，喺細彎弓嗰邊咧入去咧，咁就唔使行頭先嗰啲咁多嘅凹凸不平岩石噶啦。咁啊，輕鬆又可以參觀呢個彎弓洞，又可以輕鬆咁樣出翻嚟。小貼士啊，彎弓洞。頭先喺觀音廟啊，見到一隊嘅車隊啊，着住救生衣，應該咧就嚟咗呢個柚子湖度浮潛啦。所以咧，陣間咧行呢條小路就出呢個柚子湖啦。唔係一個湖嚟嘅喎，呢個柚子湖應該唔係呢邊喎。咁嗰班學員去咗邊呢？呢個另一個靚嘅沙灘啫。揾嚟揾去咧，完全見唔到啲十幾架機車嗰啲鞍上人啊，去咗邊度浮潛啊？頭先個海灘又唔見，呢度咧又唔見有路入去喎，拗晒頭。哇，好壯觀啊！呢隊車隊喺綠島租車咧，我最開心啦！全部機車都係藍色嘅，睇下，全部都係藍色，包括我呢架都係藍色。嚟到綠島租機車咧，非常之開心。哇！成扎嚟觀音洞買嘢啊！呢個梅花鹿生態文創區咧就暫時就關門，就唔營業，所以咧冇得去睇鹿鹿啦。玩咗大半日，而家咧嚟個食翻個冰先。咁多間冰所咧，我就食呢個綠島派吃所海草冰啊，芒果雪山非常出名㗎。你睇下呢個咁得意嘅公仔。好啦，食個冰先。綠島派吃所。刨冰啦，有雪花冰，咁啊加海草咧加10蚊，咁啊食過咩先？梗係食過雪山啦，呢個就係芒果雪山啊！哇，幾多芒果，綿綿冰嚟㗎，有個雪糕添，正啊呢度！綠島派出所。成個警察派出所嘅設計，個杯綿綿冰啊，非常好食啊！芒果雪山果然係招牌貨，槍械室。而家咧就可以翻去民宿攞房啦。
泊機車就可以泊出邊啦。好滿足。呢個咧就係民宿環境啦，海的那一間一入嚟咧就有啲潛水嘅。佢咧今朝見到老闆啊，帶住啲應該住客咧去潛水啊。跟住咧有個冰櫃，咁啊可以雪啲啤酒啦。頭先買咗啤酒。咁啊呢個少少交誼廳啦。咁啊我嘅房咧原來就係呢個啦，有4間呢個客房。咁啊有自己道門嘅。咁啊可以有鎖㗎，所以咧都算幾有自己空間㗎，幾好㗎，唔錯唔錯。咁啊頭先咧呢度有間4人房，上下床鋪。咁呢邊咧有個廁所。咁啊如果沖涼咧就要去到呢邊啦。呢度咧就係柴口潛水區啦，可以咧喺度浮潛嘅。呢個有個海底油桶啊！而家咧4點幾啦，開始咧日落黃昏咯，哇！又好靚嘅海景，又好靚嘅海洋啊，真係好鬼靚。陣間咧就出去條橋啦。好啦，而家落去呢個柴口潛水區，哇！真係靚到冇得頂啊！呢個就係嗰個海底油桶啦！哇，連綿不斷啊，靚到〜哇，同頭先咧公館漁港一樣啊，好清嘅啲水。又係咧。海藻，啲魚仔走晒，好多魚喺呢度，好清。呢個就係柴口浮潛區啦。慢慢聽海嘅海浪聲，好療癒啊！望返住條車路啦，哇，有靚，點望都咁靚。哇！呢個柴口啊，美麗嘅色珊瑚礁岩平台啊，呢條石橋咧真係靚到爆炸。潮汐表，揀呢個退潮時間咧就可以睇到條橋啦。咁啊，成個綠島。咁啊，今日咧已經行咗巢啦，去咗白色恐怖啦，睇咗啲岩礁啦，將軍岩啊、象鼻岩啊、觀音洞、柚子湖。咁啊，聽日咧就去小長城，去埋下邊嗰啲啦。聽日咧就留翻下邊。咁啊，今日咧去咗上面。咁啊，2日應該就玩得晒綠島噶啦。好啦，前面呢個咧就係綠島燈塔啦。而家咧夜晚5點啦，晏晝5點開始咧日落啦。咁啊，上去咧睇呢個日落夕陽美景啊！好啦，呢個燈塔，哇，黃昏燈塔景啊！呢個咧應該係啲燈塔人員啲住宿位喎，應該。哇，襯晒啲白色咧，好靚啊！好啦，而家上去燈塔啦。好啦，燈塔下邊咧有個湖仔，烏油忽啊！有香港人咧喺度學緊潛水喎。
超。好啦，綠島燈塔再加上呢個烏油窟，日落美景啊！哇！呢邊呢好多呢個珊瑚礁。燈塔啊，今日嚟遲咗啦，原來收5點啊！聽日咧禮拜一又唔開啊，要到禮拜二朝頭早，把握時間，一朝早嚟啊，9點鐘開啊！咁啊，嚟返呢個綠島嘅最後景點啦，最尾一日嚟燈塔。呢度咧綠島燈塔隔離嘅中寮漁港，同頭先公館漁港一樣啊，都係一個好似避風塘咁樣，又係啲水好清。又見到頭先咧嗰個3個香港人咧喺度學緊呢個潛水啦。好啦，黃昏階段啦，5點幾啦，中寮漁港望翻出呢個太平洋，哇！呢個沙灘咧又係啲沙好白啊！呢天氣咧真係唔凍，好舒服。好啦，今晚咧綠島第一餐就嚟食呢個大叔下麵。過去咧有呢個牛肉麵啦、麵食啦、飯食啦、拼盤。咁啊，位置都 OK， 外邊可以食嘅。不過咧，老闆娘話多蚊啊，所以咧都係揀咗入去室內啦。呢個咧用餐區就靚啲喎，有啲珊瑚，可以咧望翻出邊。大叔下面啊，本來咧想叫牛肉麵嘅，不過咧佢比我哋平時食嗰啲牛肉麵咧貴好多啊，唔係好抵食，所以咧諗下都係食個乾拌麵加碗海帶湯，綠島海帶湯啊，咁咪清清地100蚊啫。